大家好。今日走咗去Midtown Manhattan 就去睇咗場 show。咁啱啱翻嚟，我場 show 都幾長。喺台街買一啲番茄，好靚幾靚，買咗26個，2蚊，咁樣幾靚2蚊。我當番茄咧，我當生果食㗎。落少少 olive oil，落少少嗰啲意大利醋。我通常係咁落olive oil，落少少醋，落少少鹽我當生果食嘅。買一盒雞腳，我嚟煲粥聽日。其實呢個先係主角。我買咗3隻鴨肝，total 2蚊。鴨肝唔係鵝肝啊，呢度美國冇鵝肝㗎。唔知你睇唔睇到 ？OK， 我買咗3隻。我整鵝肝醬，但係美國冇鵝肝咧，就得鴨肝。如果你冇如果你我冇鴨肝，你雞肝都得，OK，但係又冇咁好味嘅，因為佢冇嗰種，佢唔夠油啊，啲油脂咧。鵝肝梗係最好啦，但係其實呢條片咧都係希望俾嗰啲香港嗰啲觀眾睇啊，因為我60% 都係香港觀眾。如果你喺香港咧，我即係去買去嗰啲燒臘鋪，呢個我喺燒臘鋪買嘅。如果你買如果你話我要鵝肝嘅都得，梗係啦，鵝肝貴好多啊嘛，鴨肝係平好多。點解咁夜都整咧？因為咧呢啲燒臘啲嘢咧，如果今晚唔整，聽日咧就乾晒嘥咗佢。有個樽嘅呢個樽咧，我就喺法國買鵝肝醬，喺法國買鵝肝醬，整翻個樽 ，OK。喺法國買，but anyway，鵝肝食晒啦。我通常我都係我中意食埋啲咁嘅嘢，我成日都去 supermarket 買嘅，就愛嚟搽 bagel。好簡單嘅啫，因為點解我買滷水咧？因為如果你滷水有晒味㗎啦嘛，係最方便嘅。我發覺係最方便嘅整法。OK，咁你就咁中咗佢，佢有啲根咁嘅中，即係中咗佢，中爛佢，好簡單嘅。OK，咁你中爛咗佢咧，之後咧就而家譬如你而家唔知你睇唔睇到啦，即係比較乾啲咧，你又可以落少少橄欖油。其實我應該一早拎定晒啲嘢出嚟。因為我以前睇過Uncle Bob 大家知道記唔記得 Uncle Bob 啊？佢係整過嗰個鵝肝醬。其實我呢個 recipe 其實我係跟佢整嘅，不過咧佢係用雞肝，同埋咧佢用嗰個攪拌機嗰啲咧 chopper 喺度咁樣啊。我發覺咧就第一太多工，同埋個味道咧唔係好啱我。佢唔係即係我係學佢嘅，但係唔係我就唔啱。即係我覺得，即係我中意咁樣啦，即係冇話啱唔啱嘅。OK，啊啊啊
咁啊打爛咗啲，即係整爛咗啲鵝肝，跟住咧就入樽，跟住加牛油，跟住加牛油，咁咧就擠落雪櫃，第二朝食。OK， 咁啊其實好易整啊！因為點解咧？佢有晒味㗎啦，同埋佢啲即係我中意咧，佢啲滷水鴨上嚟㗎嘛，係嘛？咁佢已經有晒味㗎啦，所以我覺得咧非常方便，同埋非常好食啊！咁我哋咁啊擠咗去雪凍咗佢，咁我就愛嚟搽 bagel。OK， 咁啊〜我啊整好晒啲，即係唔使嘥時間啦。我整好晒啲鴨肝之後咧，咁我就即係揼好晒呢個鴨肝，我就點咗上樽咧，我啊再俾你睇。OK， 呢啲係滷水鴨肝。而家你冇鴨肝，你雞肝都得嚇，就雞肝仲平嚇。我買咗呢度，我買咗呢度咁多咧，我買咗2蚊嘅，咁啊好過買雞肝咁樣，就又要煮又要成，too much work。哇，咁都6分鐘啦。OK， 係咁先，等我整好晒啲嘢先，再同大家講。好啦，我整咗咯，嗱你整到好似好 creamy 咁樣啊。OK， 咁啊 Uncle Bob 咧，佢就落奶嘅，佢落 cream 就落奶，但係我咧就用olive oil。唔知點解，因為我覺得 olive oil 因為我覺得 olive oil 好味啲啩，唔知啊，即係你中意嘅，你可以跟Uncle Bob 落咩㗎 ？OK， 但係一樣記住咧。係7分，OK， 7分好啦，就唔好咁滿啦，嚇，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太滿咧，你冇牛油啊。OK， 咁樣擠，都要燉下佢先得，嚇。OK， 差唔多啦。OK。咁擠落雪櫃雪凍咗佢，咁你咪食嗰陣時咧，咪好似OK 咁樣擠落雪櫃，咁啊食嗰陣時咪不嚟愛嚟搽麵包或者搽crackers。OK， 咁樣就係好簡單。即係我覺得呢個我做得方法比較簡單啲。因為唔使咁樣。如果你有個 chopper 仲方便，即係你有個 chopper 咧喺淘多多可以買20零30蚊啫嘛。喺香港買個 chopper 好平，港紙20-30蚊一個 chopper， 咁啊抌落去 blend 咗佢，落啲你中意落奶，你可以落 cream。OK， 但係我落 olive oil， 咁啊打咗佢好似成糊咁樣，成漿咁樣啦。OK， 咁你就落啲牛油落去，咁啊。OK， 咁就搞掂。咁呢個我 freeze 咗佢啊，因為呢個咧我仲有咁多咧，我就攞第二個樽整咗佢，咁慢慢食。OK，
我覺得好好食。因為香港咧就度度都有燒臘鋪啊嘛，咁買鴨肝啊方便啲。OK，好似我咁樣，我中意食嘅，但係我好少出唐人街，咁啊變咗啊，我今日出去睇戲咁樣，我順便經過唐人街啊，順便買咗幾個。啲嘢唔值錢，不過係好食。多謝收睇大家得閒subscribe 訂閱啦，訂閱啦。OK，唔該晒，拜拜。